我話俾你聽啊，你今日贏嘅機會係零啊！我哋未賭完嘅，我哋仲未賭完嘅，我哋要賭埋佢。呢鋪同你掃輕一鋪過，嚟，我一定唔會輸俾你嘅。哇，4條煙啊！大官長，你睇唔睇到？你睇唔睇到啊？你輸咗啊！我4條煙啊！你輸咗啦！我唔要再聽你啲廢話，你報局，你開牌，你開牌，呢鋪你輸緊俾我啦！唔得，唔可以當我贏，根本就係你輸，陳會長，你輸緊俾我嘅，你輸俾我。我贏啊，應該係我贏啊！